我哋望翻海景單位先，好多人講翻啦，喂肥仔啊，歐雲啊，6000零蚊嘅單價嘅海景有點樣啊？嗱，係咪一線無敵海景嚇？咁有細心嘅講嘅朋友已經發現咗啦，全屋咧係已經油好晒我哋嘅呢個藝術漆嚇。嗱，開個門之後咧，我哋下面咧全部打平佢啊，填埋佢，擺啲瓷磚。咁我哋出面嚟講咧就可以種翻啲花草、葱薑樹嘅。咁缺點都同大家講翻先嚇，我覺得就得呢個，真係樓層低。如果大家接受得到咧，就係我覺得任何問題都係冇關嘅嚇。咁其他咧都係優點嚟講係特別多啦嚇，所以講就睇大家嘅呢個需求，睇有冇中意嘅啦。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啦。嗱，今日咧嚟到我哋5期維港灣嘅沙灘邊呢度啦。嗱，俾大家望翻，哇，準備到海邊嘅呢個季節嚟啦。喂，係咪要過嚟行一行？去海邊浸下腳咁啊，去游下水。玩下啲水上活動嚇，幾舒服幾 OK 嘅嚇。嗱，今日嚟講咧，嚟到維港灣唔簡單嚇，要分享套咧我哋嘅1000尺豪宅嘅呢個海景單位嚇，單價6字頭嚇，一線無敵海景嘅喎嚇，全屋咧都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嚇。樓層嚟講就低翻啲啦，就睇大家有冇接受啦。正南嘅呢個座向，好靚仔嘅呢個單位啦。咁依家企響嘅話咧，就我哋呢邊維港灣嘅沙灘入口啦。咁其實大家都知道維港灣呢邊嘅沙灘咧，都係屬於即係我哋去翻合正融創嗰度啦，都係屬於我哋最大嘅呢個沙灘位嚟嘅。咁除咗1期嗰度，所以咧都係比較多嘅人嚟到呢邊去遊玩嘅嚇。嗱，咁我哋今日嘅介紹單位咧，其實就係我哋維港灣小地塊嘅維港灣2區花園嗰帶嘅呢個盤嚇。就我哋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大地塊嘅，佢兩個咧係分開嘅嚇，左右兩邊。中間嘅話咧就隔住一個長沙環嘅嚇，所以咧我哋好區分嘅。行路上去嘅話咧，嗱呢度上去大約得5分鐘，嗱就可以到我哋嘅呢個屋苑嘅嚇。咁佢呢一度咧都係有直達巴士去到我哋維港灣嗰個大門口嗰度嘅嚇，都係坐同樣嘅嚇70分鐘嘅時間，同埋25蚊嘅飛價喺羅湖蓮塘，同埋咧都係有車坐到呢度嚟嘅，所以咧都係比較方便簡單嘅。咁呢個單位大家屋中唔中意咧？如果有中意嘅話咧，嗱跟我上去望望先。OK， 嗱而家上到嚟我哋單位露台呢邊啦，嚟我哋望翻海景單位先。好多人講翻啦，喂肥仔啊，歐雲啊，6000零蚊嘅單價嘅海景有點樣啊？嗱，係咪一線無敵海景嚇？講真句啦，冇遮冇擋，其實都係 OK 嘅嚇。咁咧，我哋嘅雖然話咧，我哋喺1樓嘅呢個樓層啦，但係咧，我哋呢一邊依山而建嘅，我哋樓下嚟講係有啲商鋪喺度啦，所以我哋現時嘅呢個高度嚟講咧係去到4樓嘅，睇大家有冇接受，有冇中意嘅呢一個6000零蚊單價嘅嚇。如果中意嘅話咧，我哋從入屋嗰邊開始去講翻啦嚇。咁呢個單位咧104個平方嘅3房2廳2廁，全屋咧都係送翻俾大家嘅嚇，都係好新淨嘅呢個單位。咁業主咧都有抌啲錢去搞埋個屋嘅嚇，咁搞過去咧都幾萬蚊嘅去執佢嚇，所以講咧都比較抵翻嘅。後期就只需要添置翻我哋少少嘅中意嘅家私家電就可以啦。嗱，咁我哋呢一邊咧係有2伙噶啦嚇，咁我哋呢一邊咧係東門，就係靠我哋東邊嗰邊嘅呢一個戶嘅，嗰邊咧就靠西嗰邊嘅嚇。咁講真句啦，東南坐向嘅景觀朝向咧，我覺得會仲加之好啲噶啦。嗱，咁我哋入門嘅呢個左手邊咧，俾大家望翻先嚇。咁呢一個咧就佢廚房位嚟嘅，業主咧之前都係有住過一小排嘅呢個時間嘅，基本上咧係冇點住，燃氣先用咗215嘅咋，好少嚇，基本上係冇點住過嘅，可能就沖翻幾次涼嘅啫。咁基本呢啲嘢咧，全部都係吉住喺度嘅嚇。嗱，咁我哋所有嘢都齊全翻啦，燃氣錶啦、熱水爐啦、油煙機啦、煮食爐啦，全部都搞好晒嘅。後期咧添置翻我哋嘅4型嘅家電，電飯煲、焗爐啊，同埋咧我哋嘅呢個雪櫃啊。嗱，咁呢一個咧搞個消毒碗櫃就 OK 翻啦嚇。呢邊咧有個窗口嘅，因為個樓層比較低啦，所以望出去嚟講咧就景觀就麻麻地嘅，但係咧通風採光咧係冇任何問題嘅嚇。咁呢個咧就個廚房嚟嘅。嗱，咁有細心嘅講嘅朋友已經發現咗啦，全屋咧係已經油好晒我哋嘅呢個藝術漆嚇，俾到大家嘅嚇，所以講咧都係大家會唔使話咁慳，即係咁去執頭執尾佢啦嚇。咁我哋依家都知道啦，呢個海景單位咧佢係正南嘅呢個座向嘅，所以咧我哋唔用翻呢啲藝術漆嚟講咧，佢後期可能就開罅同埋翹皮嘅話咧係好大可能性嘅。咁搞完之後咧，防潮防霉搞得就靚仔啲啦。嗱，咁我現時就冇做翻定製櫃嘅，後期嘅話咧按照需求自己做翻就可以啦。嗱，咁我哋呢一邊咧就我哋飯廳位嚇。
一台4人凳嘅現時咧佢都係配齊晒所有嘢嘅，就擺得比較簡單啲咯就後期再自己點綴翻，加翻啲嘢去咁就靚仔啦。嚟再過翻嚟咧就我哋客廳位3米半開間空間感好大啊！講真，依家企喺度咧好舒服啊！即係南北對流，打開門之後咧係好舒服、好靚仔嘅。咁 sofa 咧3人位嘅，加埋我哋嘅茶几啦，同埋電視櫃全部都係配齊晒嘅。你話佢好都唔會話真係好高卡士，都係嗰啲正常嘅牌子咯，係皮質嘅呢個 sofa 嚟嘅都係比較唔錯嘅。咁我哋呢一邊咧有個背景牆嘅咁背景牆呢一度咧佢就後尾咧又加翻多一個。應該係牆紙嚟嘅，冇錯，貼咗個牆紙去，就有個背景嘅。但係咧呢一個就睇大家中唔中意啦。呢個每個人嘅需求唔同嘅，就唔去評價佢啦。總之係有翻呢一個就俾大家就 OK 啦。窗簾都係裝好晒嘅啦。冷氣機佢呢一度就冇嘅，後期嘅話咧自己要裝翻嗰個掣咧，掣口喺呢度。後期呢邊放翻立式嘅下方嘅話咧呢度咧有個掣口嘅，上方咧有個窿位。一般嚟講係整掛機嘅掛上去 keep 喺牆度嘅。咁呢邊就唔去多講佢啦。嗱，咁我哋講翻我哋露台呢邊，再俾大家去睇翻呢個大露台。咁我哋呢一度嘅整體嘅呢個景觀咧，其實都係比較舒適嘅。先俾大家望翻先今日嚟講嘅天時咧，講真麻麻地嘅唔係話晴空萬里啦。今日都係有啲想落雨陰天嘅呢個感覺。望過去咧，我覺得都依然可以可以接受翻，因為我哋樓層講真句，唔會話俾前面嗰啲樓遮住都係可以去望到海整體嚟講係舒服嘅。嗱，咁我哋講翻露台呢個地方咧有個凹位嘅，後期嘅話咧做翻個洗衣台我覺得係好好用嘅。歐文姐屋企都有做翻嘅一定強烈推薦大家做。如果真係長期住翻呢度嚟嘅話係 OK 嘅。好多人講翻啦，點解出面咧有夠地方嘅？喂！咁我哋依家嚟講咧喺1樓嘅呢個平台位啦，所以咧佢有啲公區嘅呢個位係俾咗出嚟嘅。呢個位我哋係可以去整翻嘅嗱，好似隔離嗰個咁啦，俾大家望翻。隔離嗰個咧自己咧就填埋個地，然之後咧鋪埋我哋嘅呢一個大理石嘅。後期嘅話咧，我哋自己呢邊可以平鋪出去。喺邊度出去咧？嗱，俾大家轉翻嚟俾大家望翻呢邊。呢度咧開個門，開個門之後咧，我哋下面咧全部打平佢填埋佢。擺啲瓷磚，咁我哋出面嚟講咧就可以種翻啲花草、葱薑蒜植物生果都係冇問題嘅咁呢一個啲業主物業嗰邊咧係允許嘅。到時咧呢一邊咧就係自己開翻個口就 OK 嘅啦所以我哋呢個露台咧其實係好稀缺嘅。維港灣有揾到呢啲真係大露台托出去嚟講咧，好少。講真句要唔咧我哋就山頂嗰度咧1樓咧要有啲大花園嘅。咁講真啦，山頂嗰度咧唔係話每個人都係啱嗰邊嘅，因為上山嚟講咧有啲港澳朋友唔方便，唔識揸 golf 車啦，又唔識揸私家車啦，係咪先？所以咧山頂對好多人嚟講咧，其實冇真正嘅需求嘅咁我哋呢一邊咧又近翻開頭講開啦，就近翻我哋嘅交通中心就前方嗰個地方嘅，就維港灣嘅正大門，經過長沙灣嗰度咧係直達有巴士可以坐翻到我哋蓮塘關同埋羅湖關嘅。咁呢一邊咧我哋就唔多去講翻佢啦。咁呢個咧睇大家有冇中意嘅啦其實呢個單位好揀人嘅，唔係話咧所有人都中意低樓層噶啦，有啲人咧就係中意啲高層望海嘅。但係你高層望海嘅話咧，喂好貴嘅喎。咁呢啲單位咧，如果你往上掹幾層嘅話咧，80幾萬、90萬所以我哋呢一套單位嘅性價比好高但係你都係揀人嘅。嗱，我哋睇翻第一個廁所位空間感好大好足3段式嘅有望到都係好新淨所有嘢都係原裝嘅原發自商膠標嚟嘅空間感各方面都冇咩問題嘅都係比較現代化嘅呢個膠標。OK， 嗱睇翻我哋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咧，佢呢一度可能補過定係點有個窿仔，唔知咩原因佢有啲反揀後期嘅話咧，可能都要叫翻個師傅局部搞佢。咁我哋呢一邊咧，佢都係油咗藝術漆嘅，但係咧我哋呢一度可能係揩花咗定係點呢邊佢有局部補過嘅可能係揩花咗，唔知咩原因咁呢個咧就唔去講翻佢咁佢呢邊咧係貼到個牆紙嘅空間感。其實呢一邊咧係有翻，佢現時就冇配嘢嘅，就睇大家嘅呢一個居住需求咯。咁如果咧住嘅人唔係好多嘅話咧，呢個咧可以做雜物間啦。
做多功能房啦，做衣帽間完全都冇問題嘅，做工作房麻雀房都 OK 嘅。我哋呢一邊咧就空間感佢就唔係視覺感就麻麻地望翻我哋呢啲地下嘅咁我哋呢個有個平台啦，我哋呢邊景觀就唔好㗎啦，呢間房需要同大家講翻小缺點嚟嘅。咁我哋過翻嚟我哋第二間房咁第二間房咧佢就擺嘅嘢比較簡單米半床啦，3邊落床。有埋個床頭櫃嘅，咁我哋呢一邊後期就整翻我哋嘅定製櫃就 OK 啦。咁牆面咧都係油翻啲藝術漆啦，都係比較好嘅，新淨冷氣機，哇之前有嘅喎，佢拆走咗佢應該係拆走咗啦。上面咧佢打咗啲螺絲窿喺度嘅，後期嘅話咧自己買翻就 OK 啦。咁呢個單位嚟講咧，你一陣間再睇翻全屋配翻嚟要幾錢燈佢換咗嘅，呢個就唔使去搞佢。嗱，咁嚟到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咧佢。呢度咧就有個衣櫃，但係咧佢呢個衣櫃入翻嚟俾大家望翻先哇！佢呢個衣櫃咧做得嚟講，真係呢個門面有啲舊舊地嘅呢個款式都2020幾年啦，裝呢啲咁呢個咧每個人嘅中意程度唔同嘅所以咧起碼我哋有格局各方面都係 OK 嘅。就呢個門板，如果你真係唔中意呢個門板嘅話咧，覺得有啲可以自己換門板冇問題嘅櫃廳，我哋唔使換翻佢都係比較簡單，可以整翻嘅。咁我哋呢一邊咧有個套廁嘅主人房所以咧我哋好方便啦，就唔使話咧真係去爭翻我哋廁所位咯。真係如果人多嘅話咁個空間感咧都係 OK 嘅。歐文仔咧真係成200磅咁大嚿人企翻嚟呢個位完全冇問題，轉身位完全都得嘅洗手盆同埋馬桶位都係有翻雖然佢唔算同我哋客廁嗰個咁大啦，但係咧我覺得都係夠用翻啦。由於我哋嗰度咧係做咗個衣櫃啦，所以咧我哋佢呢一邊就冇做到嘅，後期嘅話就按需求去整翻1.8米嘅呢個床3邊落床完全都 OK 嘅。咁背面呢度咧貼咗啲牆紙牆布嘅所以咧都係比較嗰啲哇。但係佢呢一邊係咩原因咧有啲反揀定係花咗，佢重新補過嘅。呢邊俾大家望翻先俾大家睇下先。佢呢邊都係有補過嘅所以咧後期嘅話咧要問翻啲師傅搞佢。唔知係咩原因開裂定係點啦都係有啲其他嘅。呢一邊咧佢都係有些少補過嘅痕跡一定要同大家講翻清楚。呢啲咧就好還好，唔好還唔好都要展示俾大家去望翻嘅。但係咧我哋呢間房嘅呢一個景觀O 唔 OK 哇，真係呢間房瞓過去係咪你都唔想起床日日喺度直接瞓覺都係嗰啲嘅。呢個單位我哋有睇晒啦，104平方嘅3房2廳2個廁所位啦睇大家有冇中意嘅啦依家業主現時售價俾大家講翻先628000蚊圍到單價咧6000蚊鬆少少就可以攞低我哋呢一套一線無敵海景啦。咁我哋就總結翻呢個單位嘅基本情況啦。咁佢呢個優點我講翻先第一個唔使上山方便簡單，步行可以解決。咁第二個咧，我哋嘅呢一個銀碼夠低6字頭嘅呢個單價就可以攞低呢個。咁第三個咧就我哋嘅海景啦，就係好靚嗰隻啦，就唔係嗰啲真係有遮有擋嘅都係可以話咧係正面望海，好舒服好舒適嘅。咁第四個咧家私嘅普通啦，真係簡單嘅家私家電都有入伙噶啦，所以咧我哋後期添翻少少錢就可以住翻。仲有第5個係咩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露台嘅贈送啦。咁講真句啦，好少真係有啲露台咁去贈送翻嘅。咁我哋出面計翻嗰啲職位嘅嚟講咧，起碼你多咗成7-8個方都最少嘅多咗我哋呢個花園平台咁去種翻啲綠植其實都係比較舒服舒適嘅，就唔使去買翻，即係唔係話一定要食嗰啲嘢啦。起碼咧我哋有啲地方可以俾我哋咧整下啲興趣愛好或者俾我哋消磨下時間打發時間就幾好啦。OK， 咁呢個咧就佢嘅優點嚟嘅，咁缺點都同大家講翻先我覺得就得呢個，即係樓層低。如果大家接受得到咧，就係我覺得任何問題都係冇翻嘅咁其他咧都係優點嚟講係特別多啦所以講就睇大家嘅呢個需求，睇有冇中意嘅啦。如果有中意嘅話咧，上方可以 call 歐文仔嘅呢一個WhatsApp 啦，同埋 WeChat 都係可以聯絡到我嘅，我都會去翻關口咧接大家嚟去現場睇翻呢層單位嘅。OK， 今日嚟講分享維港灣小地塊嘅單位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